喂，外賣到啦！今日食麥當勞嘅風味套餐，哇！其實咧都掙扎咗好耐咧，食唔食嘅？因為咧佢其實咧係食翻幾年前出嗰個安格斯肉醬漢堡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已經係最後一日有得食噶啦，所以咧就叫咗個外賣咧翻嚟食嘅。佢嘅包裝咧同幾年前咧係一樣啦，都係黑色做主調啦。打開咧見到個包面咧已經係燒咗呢一個風味嘅 logo 喺度啦，好型啊！我咧覺得佢真係好港式嘅咧，就係隻煎蛋。即係你知道麥當勞咧，即係啲嘢好 standard 噶嘛，但係佢煎蛋咧係唔係豬柳蛋漢堡嗰隻煎蛋嚟，好正。係啦，咁另外咧就係嗰個肉醬啦、沙律醬啦，同埋嗰個 Angus 咧都係好好味，尤其是塊 Angus 咧好 juicy 嘅。咁唯一咧可以鬧少少咧，就係我覺得佢可以俾多少少菜啦，健康啲啊嘛。當然啦，亦都係一個港式嚟嘅，就係食嘅嘢唔係咁健康。我自己覺得咧個包咧相對地硬咗少少啦，但係裏邊嗰啲料咧其實係非常之足嘅，尤其是可以食到呢一個肉醬，係啦，我自己好中意食肉醬，不過咧真係太邪惡啦，所以咧即係唔可以成日食，咁就趁佢最尾嗰日咧叫咗過嚟懷緬下。跟住就係呢杯咧橙味嘅特飲，嗱，唔好問我係咩，我真係唔知。咁咧嗱，其實有啲菠蘿啦，但係咪橙味特飲嚟嘅咩？點解係菠蘿？跟住我唔知個底係啦，咁就係咯。點解係橙味咧？佢其實菠蘿啊，同埋咧。佢係唔係清嘅？即係佢嗰個唔知咩水足嘅。我試下味先，好大陣味咯，嗰個香味，飲下先。好大杯，好重。其實佢似菠蘿特飲多過似橙味特飲啊。OK 啦。比我想象中冇咁甜㗎啦，好啊，咁呢個風味色色袋啦，跟住咧試佢啦，呢個係燒味，試下先。因為我食唔多，所以就食。我覺得至少就冇啲咩好攻鼻啊，冇嘅。咁咧就係咁。好似唔係好 zoom 到，不過係就係咁啦。係啦，有啲粉咁就試味啦。比我想象中冇乜味，不過可能我落得太少啦。但係少少鹹咯，係咪燒味咧？我講唔出係咩燒味咯，因為我好中意食叉燒咯，係咁就係咯，OK。另外咧，我就再叫咗咧佢嘅花椒雞翼啦，同埋呢一個珍珠奶茶蜜旋風嘅，哇！
我覺得佢今次咧嗰個紅色嘅 Decca 咧真係好搶眼，好靚。呢個雞翼咧，哇！一打開咧，嗰陣味咧係有少少攻鼻嘅，但係我對呢個雪糕咧有啲期待嘅，試下先。咁咧上邊咧有一啲曲奇啦，跟住有一啲應該係甜漿咁樣嘅。因為外賣咧個雪糕已經溶咗啦，但係咧佢唔係以前嗰啲麥旋風打到爛晒，佢哋得個面嘅啫。但係幾好食嘅，比我想象中咧冇咁甜啊，好好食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就係呢一個花椒雞翼啦。咁啫就睇個色咧，就見到咧係炸得好靚。雖然有啲攻鼻啦，但係咧都好香啦。然之後咧咬落去咧，真係外脆內嫩，同埋咧佢係有少少辣嘅，但係好惹味。哇！又係蜂蜜，咁咧我哋又一齊睇下今次係食啲乜嘢嘅先。首先咧就係主角 burger 啦，今次咧，哇！今次係冇流晒出嚟，今次係吉列洋葱豬扒包啊！佢個包終於都係呢啲靚仔包啦，好，一陣間再試下。咁第二個咧就係風味骰骰粉，今次係胡椒蟹，跟住咧仲有呢個鹹檸七，係鹹檸碧定鹹檸七，係。跟住最後當然仲有呢一個雞翼，咩花椒咩雞翼，佢咧個包好靚，即係呢一隻包唔睇得都唔咬得都睇得。咁跟住咧就有洋葱啦，跟住豬扒，佢係沙律醬，試下先。個豬扒冇我想象中咁脆，但係個洋葱好好食，我哋鍾意個洋葱。繼續食，個包好好食，好鬆軟。唯一就係沙律醬比較少，如果沙律醬多返啲就 perfect 啦。好，跟住都係要試風味薯條啦，咁就切少少試下啦。開咗倒落去。好，咁就試下呢個胡椒蟹味嘅風味骰骰粉。我就聞落就唔係好大陣味嘅，還好，鹹鹹地，比我想象中冇咁濃味，唔錯唔錯，小吃多滋味。好啦，跟住呢個鹹檸碧，係即係檸檬嘅雪碧，咁試下。其實幾夾嘅，佢真係有少少鹹味咧，令到個雪碧咧冇咁甜，呢個係好夾，呢個好好，唔錯。
痛，踏平1000里的冰凍，在雲海深處，終於有一邊跌送。人潮渺渺化作星空，渡越1000次的觸碰，換來1分秒。哇！又係風味的心痛，踏平1000里的冰凍，在雲海深處，終於有一邊逛過這世界，才想得起歸家那街道。